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 Bodhi and Elam 嘅 channel 啊！趁住新年呢，我哋一家三口去咗關西一趟。首先我哋就去咗神戶，雖然只係短短2日時間，但我哋都去咗好多地方噶。大家記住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去到酒店 settle down 出嚟呢個時間其實已經有啲夜啦，加上天氣又好凍，我哋就求其喺酒店附近揾咗一間餐廳入去。佢係標榜用土產嚟做食材，而個價錢呢都有啲偏高嘅，食物質素普普通通啦。我就唔喺度推介大家啦，大家可以去附近食其他更加好嘅嘢啊！我哋住嘅嗰一頭呢，都係非常之旺嘅地方嚟嘅。爸爸就決定夜晚走去鼠去食拉麵啊！呢一間何正軒呢，主打豬骨湯底，佢有得揀麵嘅硬度嘅。夜晚就算12點幾啊，都有80成滿啊，開到凌晨4點㗎。爸爸都覺得個湯同埋個麵好好味，係塊叉燒爭啲咯。第二日一早起身呢，我哋其實係想揾下有冇早餐或者咖啡飲嘅，不過薯餅係咪啊？好熱㗎，但係可以吹吹。你試下一啖先。好明顯就係衝住神戶牛而買啊！雖然發可樂餅嘅肉味唔算好濃，但係咁凍嘅天氣可以食返熱辣辣嘅嘢，都算係咁啦。嚟到神戶最出名嘅北野異人館區域啊！呢一度條路其實係要不斷上斜㗎，建議如果帶 BB 車嘅朋友，真係要多少少腳骨力啊！呢個係英國館啊！有呢個 Charlotte， 同埋呢個有個偵探喺呢度，全部都要入場費嘅。咁有好多間咯，都唔記得咗當年我嚟過邊間。如果大家想參觀晒大部分嘅館呢，相信都要花上半日嘅時間啊！爸爸始終唔死心啊！因為朝早飲唔到咖啡啊，佢最後揾咗呢一間呢都幾高分嘅咖啡店。完全估唔到2月份嘅神戶竟然會落雪喎，雖然係啲雪粉啊，但係都好興奮啊！你接住啊！接住啲雪啊！伸手去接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哦！哇！貓仔嘅頭頂都有雪啊！接咗啊！爸爸呢度都有啊！晏晝我哋一早就預約咗食呢一間神戶牛嘅鐵板燒。佢呢喺網上面係可以揀定要啲咩 cost 嘅，而 A、B 嘅分別呢，就只係裡面嘅前菜啊有多同少嘅啫，而肉先至係重點啊！我同爸爸分別揀咗黑毛和牛同埋神戶牛嘅稀少部位，連 gram 數都可以揀㗎，所以大家如果要嚟食呢，不妨上網預約咗先啊！前菜呢個應該係可樂餅同蘿蔔。啱啱個筷子鬆唔到。好，呢個應該係乾，連埋唔知咩醬。咩？半生熟嘅牛啊，凍嘅。印象中呢一碟薯仔湯好好飲啊！佢哋仲特登俾咗碗細嘅俾阿仔啊。個嚿肉啊！我哋預約嘅呢個時間呢，都幾乎係坐滿晒㗎。而呢一間鐵板燒啊，我哋發現非常之受香港人歡迎啊！隔離台都已經係香港人啦。我呢日都
特登切咗細細嘅俾 BB。我呢個係黑毛和牛。8000yen。好味啊！7成熟其實都唔係好差喎，我覺得。即係佢特登煮係俾埋阿 B 可以食到嘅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哇！佢特登炒俾我撈飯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好感動啊！呢啲應該係啱啱嗰啲肉嘅頭頭尾尾啊，佢將佢炒，然後再我見到好似仲加咗啲醬油落去，然後就俾我送飯。哇！好好啊！好味啊！佢雖然係5成熟，但係佢又唔會係咯，因為佢個肉質仲喺度，好明顯感受到嗰個油脂嘅分佈係好勁啊！我呢個冇咁勁嘅，哇！爸爸你嗰個我覺得好流啊！我覺得佢唔係好多花巧嘢啦，因為佢唔會好似有啲出面嘅鐵板燒咁樣玩好多花神啊，佢都有少少表演嘅點火嗰下。但係整體係好低調密密咁樣，就係整嘢食俾你咯。咁嘢食我覺得質素係同個價錢係合符嘅，都好貼心啦。即係小朋友又幫我整碎啲啊，同埋夾翻小朋友嘅速度。呢啲都正啦。最後收尾翻杯紅茶，我嗌咗熱嘅，爸爸嗌咗凍嘅。咩嚟㗎？雪糕你要唔要？媽咪筆俾你好冇？DCA 真正嘅 DCA。午飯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商店街度行下。我哋發現咗一間好出名嘅果子店。呢一間鋪頭呢，喺神戶已經過百年歷史㗎啦。如果有印象嘅話，其實香港 Sogo 都有㗎。好得意喎，好唔好啊？定係藍色嘅橙色姐姐？話說我哋嗰日嘅另一個目的地呢，就喺神戶嘅海旁，而我哋睇 Google Map 發現呢，只需要行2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，就決定膽粗粗行過去啦。點知嗰日超大風同超凍啊！奉勸大家都係搭車好過啦。計埋呢，我哋同阿仔其實已經去咗好多個麵包超人嘅博物館啦，分別有橫濱啦、福岡啦、名古屋啦同埋神戶，而每一個都真係有啲唔同噶。呢一個呢，等一陣間大家就會見到啦，佢係有一個戶外嘅小火車可以搭噶。其實呢一架小火車呢，喺福岡我哋都有見過，不過我哋就冇搭。最大嘅分別當然係室內同埋室外啦。神戶呢一個大型好多啊，不過我哋搭嘅嗰日超級凍啊！平時見到火車好興奮嘅阿仔啊，都真係冇晒表情啦。又係爸爸夜晚鼠出去食嘢嘅時候啊！呢一間燒蠔店呢，喺 Google Map 度揾嘅，純粹係想睇下酒店附近有冇生蠔食。點知俾爸爸揾到間超好味、性價比極高啊、氣氛一流嘅立式蠔吧。生蠔160 yen， 燒蠔都係220，都算新鮮價，size 唔算太大，但係燒蠔真係必食啊！佢係用炭火燒噶。加埋嗰個 garlic butter 醬啊，出面雖然落住雪凍凍地，爸爸話絕對係畢生難忘啊！但係呢，佢就覺得個甲羅燒比較失色，燒青椒都好香嘅，佢就冇叫到咯。我睇到好想食啊！如果大家下次住喺三宮附近，一定要去試下。
最後講下今次喺神戶住咗2晚嘅呢間酒店，我同爸爸都覺得唔錯噶，而且周邊好多嘢食，好方便啊！大家如果下次要去神戶玩，強烈建議一定要住三宮站啊！我哋嚟緊會繼續去大阪玩噶，記住睇我哋嘅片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